你好，今日我哋講咩啊？大家好，我係你會唔會有啲 cap？我呢度會係開始，跟住心諗呢條友做乜咁黐線嘅？一嚟就你出咩咁樣？OK，係大家好，歡迎翻到嚟人類使用手冊。我係 XM，我係雲雀。好咁距離我哋上次錄已經係10年前，唔係好耐之前，好耐之前，好耐之前啦。呢一集錄嘅時候，第一集係未出噶啦。我愧對大家，對唔住，係我錯。都就係跨過一年，係我就一忙3、4月度開始嘅，好似係我哋而家已經我哋春天到冬天啦。係啦，已經冬天入冬，香港剩翻10零度嘅時候，我哋嚟讀第2集。咁冇嘅第幾集添啦？第二 Okay. technically 係第2嘅。咁我哋其實錄多咗一集啦，咁嗰集就算啦，因為我 cut 走咗啦。不過 anyway 啦，呢個係之後嘅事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能補翻個集俾大家。咁啊，係啊，花絮嗰啲賺錢嗰啲咧，即係咧清清嗰啲咧咩揭秘啊，跟住就放翻嗰集出嚟。係咁啊，係啦，咁我哋翻嚟人類使用手冊啦，咁我哋繼續講翻我哋嘅 topic 啦。咁我哋今日要講嘅第一樣嘢咧，就係首先咧，呢個係我提出嚟嘅，就係咧，因為咧小弟咧就遇到啲心理有啲唔平衡啦，咁所以咧精神都唔平衡，係精神都唔平衡啦，咁所以咧就要諗咧喺度不斷喺度問自己，糾結緊自己究竟應唔應該轉工啊？咁啱你對面嗰個人就係個自己界 KOL 喎。咁咧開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就喺度講俾自己聽嘅，就話我應該向前面呢個前輩學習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咁就第一個 topic， 第一件事就即係先嚟講幾時轉工，或者應該咁樣講，我唔識 quit， 可唔可以教我 quit？教 quit 係掉信走，掉信走。好完，跟今集錄完，bye 咁樣。唔係咁，即係我覺得我要講翻啲 context 俾大家嘅，即係或者講個題目先啦，講晒先啦，快跳入個題目裏邊。今日我哋會講嘅係乜嘢？Sorry。唔係，咁冇乜所謂嘅。我通常都係咁嘅，不過是但。OK， 咁咧跟住第二個題目咧就係想講咧，即係咧你知咧轉工啦，咁啊轉工要做咩？轉工梗係就要諗點樣整死啲同事。冇嘅，講笑啫嚇。即係究竟臨走之前要做啲咩啦？即係咪咧？好似以前咧新聞，我記得有睇過一個新聞咧，就係咧殺晒啲同事去。唔係，即係咧好似唔知激嬲咗得罪咗個同事定唔知咩，跟住跌晒啲嘢佢噶嘛，跟住告上法庭噶嘛，跟住就唔知係咪好似話告得入噶嘛？唔記得咗啦。anyway 啦，呢啲嘢啦。咁究竟我喺臨走之前會唔會跌晒公司啲嘢咧？好，一個問號啦。好，最後跟住咧，仲有第3樣嘢咧，就係咁你臨走嘅時候啦，即係我哋今集咧都係講 quit 工，個主題都係 quit，大家好似 quit 要唔要散水餅？係要唔要散水餅？係啦，即係咧，我覺得散水餅呢一樣嘢咧，知咧，即係啲後生嘅就覺得呢啲形形色色嘅嘢就唔啱噶嘛，即係諗下啲交翻俾啲老餅做，啲老餅就會話散水餅好緊要噶咁樣啦，咁。我哋今日陣間就會討論下。仆街啦！純粹還路嘅啫，純粹。好啊，嚟啊，開始。最後我可能會有啲性治療嘅一啲 case 去分享啦。我唔講名嘅，只不過有啲 general 一啲 issue 俾大家知道。性治療做緊乜嘢咧？即係話翻俾大家聽，即係我哋有幾頻繁、幾忙碌啦。咁喺忙碌中就講下啲嘢啦。好得閒㗎，係你忙碌。係我都好忙碌。先講第一個嘢先。幾時要轉工？唔識 quit。幾時要轉工？我而家真係諗咗好耐。不過我覺得咧，應該咁樣講，調翻轉。學我話就係，即係學我頭先咁樣講啦。即係我哋 off mic 嘅時候咧，都有傾過少少啦。不過嗰啲唔講住，即係咧，即係講得係唔講得啦。咁但係咧，即係喺個某程度上咧，就係我覺得咧，好多後生仔咧係唔識 quit。或者係唔係啲後生好？我唔係咁後生先唔可以咁樣 name 呢件事。唔好意思，對唔住。唔太多人知道。quit 咪 quit 咯，就算咪走咯。咁一批係咁㗎。我唔好講，有同事試過個零兩個月又突然間消失咗都有嘅。唔係唔識，唔中意就 quit 咯。係嘅，或者係好細件事就會 quit 工。係冇錯。咁我唔係嗰種人嚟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咧
好自問啦，我唔係嗰種，我做得唔好，或者我覺得，呢件事好睇我唔順眼啊，我就即刻而家立即就要 quit，我 quit 完之後我就拍拍攞走咁樣，真係唔係嘅。咁但係咧，我會覺得咧係喺萌生呢一個 idea、萌生呢一個諗法之前咧，其實係會糾結好多樣嘢啦。咁可能有啲即係相對嚟講比較年輕嘅一代就會諗，其實唔好諗咁多嘢啦，直接 quit 係咯，直接 quit。唔中意 send 個 WhatsApp 俾老細 quit，搞 quit，我以後唔翻啦，唔翻啦，係啦。咁其實究竟嗱，即係對我嚟講啦，我 quit 完之後，其實都要揾個第二份工噶嘛，係咪先？咁我喺諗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就係我自己啦，我會糾結嘅位就係我要去到乜嘢嘅層面之下，我先至要諗轉工或者 quit 工呢一樣嘢咧。不如我咁講下，其實離職或者轉工或者 quit 呢樣嘢有幾種唔同嘅類型嘅。第一個係我個目標，例如我做10年我就走噶啦，我移民啊各樣都好，所以我 quit。第二嘅係有另一份工要咗啦，right， 所以我 quit，即係我漁翁撒網啫，或者我其實揾馬啫，其實呢份工，所以呢個 quit 係冇壓力嘅。下一份工已經要咗啦。第三係做得唔開心，或者做唔到我想做嘅，所以就right。咁大約或者第三啦，俾老細炒啦。做唔到老細想你做嘢啦，呢個係第四，第四啦。即係簡單嚟講，你唔 qualify，你唔合格，你唔可以成為一個。咁所以你話如果逐個嚟講，咁咪可能有 plan 嘅，咁我有其中一次係我有 plan 之下走嘅。其實兩次我都係 plan 咗嘅，但係我做咗啲乜嘢，然後我做夠我就散啦，我就唔係同你死磨嘅，我唔係嚟玩一世嘅呢份工。所以今次我第二次 quit 都好，都係我 plan 嘅，我做幾耐。然後好多人都知嘅，其實某程度我老細知嘅。我做唔做落去，我唔一定係確定嘅，但係起碼一個關口，我要諗到底我留定去定留。我嗰陣有個位教啱6年度啦，總之定咗6年，我就決定我嗰一刻我再諗留定走。OK， 咁所以我 quit 嗰係冇太大壓力嘅。即係嗰陣時我都同你 quit 唔同啦。有我做得唔開心嘅 quit 有，即係有冇試過類似可能有少少嘅有嘅。咁但係我都盡量 soft 嘅，好少話真係做嘢做到唔開心要。睇下你我不熟啦。我應該咁樣講啦，我會話咧，我第一份工我真係長工 quit 咧，係唔開心走嘅。因為咧去到而家為止啦，我都仲有同嗰一班人聯絡嘅，即係從我同舊同事聯絡。佢哋有時候有叫我可能即係幫下手睇下啲嘢啊咁樣，咁我都會幫下佢哋睇嘅。即係大家關係係好好嘅，即係就算冇關係㗎，其實老細都係。咁點解要 quit 咧？quit 咧嘅原因咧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大家對大家嘅要求唔一樣，即係我可以想轉一個 career，因為當初嗰陣時咧，我係做緊即係我係做緊啲 admin 嘅東西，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就想轉一個 career path，即係第一，我唔係一個中意坐 office 嘅，即係我當初我係諗緊嘅時候，我就會發現其實。原來我真係唔中意坐 office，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我自己係有 ADHD 啦，即係你未夠老啫。係啦，即係我覺得啦，即係某程度上咧，就係我成日都會坐唔定。咁但係嗰陣時我就會諗啦，咁你知嘅啦，即係嗰個環境所在，你啱啱出嚟社會第一份工，好多時候你一係就掃地，一係做麥當勞，一係就做啲即係比較上intensive 啲嘅東西，咁一係咧就做啲 admin 嘢坐 office 嘅，咁我嗰陣時就同自己講話，咁既然我畢業啦，咁我一次要做晒啦。咁我嗰陣時有做過茶我有做過酒樓嘅侍應嘅勞動嘅東西，我做過嘅，係啦。跟住咧，我亦都有做過就係 admin 嘢啦。咁我喺做呢兩樣嘢嘅時候，我就發現到，OK，原來呢兩樣嘢都係唔適合我，或者係。第三啦，就係人工低啦嚇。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唔成正比嘅，即係某程度上，即係可能我做好多嘢，讀咁多書啊，貴㗎啦，係啦，即係我要還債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賣屎忽都唔夠還債嘅時候咧，咁就算啦，都係揾個第二份工啦。咁但係啦，即係講真嗰句咧，其實係我覺得都合理嘅，即係當初即係嗰個老細俾我嘅嗰個糧，雖然佢有同我 deal 嘅，咁佢俾唔到我想要嘅 offer 我，咁我覺得係合理嘅，即係可能佢嘅嗰陣時嘅嗰個定位係做唔到嘛，咁我又冇理由強求佢一定要做到俾我而留我啦，咁同埋我自己都想去闖下世界咁樣，我都想去 explore 下我自己嘅東西，咁所以就 quit 嘅，即係啱啱就係做唔到你想做嘅嘢，係啦，即係但係個 post。
係啊，我要向前行，但係老細公司就繼續想我留，咁我就要行咯。係啦，咁亦都當然有一啲即係係我接住落嚟嘅，亦都有啲因為唔開心嘅東西而走啦。咁我覺得呢啲嘢其實係人之常情嚟嘅。咁但係即係我會咁樣睇嘅，即係好理想或者我而家心入邊去諗嘅時候，就係話啦，轉工呢一樣嘢，究竟其實我係點樣去到乜嘢嘅程度之下先至要諗呢？不如咁諗啊，你點解要留？有啲咩嘢翻工？我有嘅，我有答案嘅，我有答案嘅。你有答案？我有答案嘅。Okay. 你覺得你留喺份工裏邊有啲咩 expectation 呢？即係你對個自己好 general 咁樣講啊。係啊。你有啲咩想法呢？例如，即係你講緊我啊？係啊。我會想有一番成就咯。即係我覺得咁樣講嘅，即係好多時候呢個呢要定翻去究竟翻工嘅定義係啲咩？即係翻工為乜？係啦，啱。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即係你喺做任何工作之前呢，就係要諗究竟翻工係為乜嘅呢？即係可能我翻工係為咗錢。唔係，我相信大家都係為咗錢嘅。可以有幾個，可以係啊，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嚇，即係一個好 logical 嘅想法，就係為咗錢。咁但係啦，亦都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係為咗一個感覺，即係咩感覺？咩高錢？係其實即係或者係一啲，即係我覺得係一啲成就感啦。呢個係其中一樣嘢。第二樣嘢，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你翻工。帶俾你，我真係可能我成功做到一啲嘢啦，所以我就會令到我自己覺得，哇，好正，好開心啊！咁樣啦，呢個係一個 achievement 感覺啦。係啦，咁第三就係你嘅責任感，即係你為咗啲咩嘅 duty 去做呢件事咧？即係你做完之後可以即係可能係造福人群嘅。咁樣啦，即係呢啲嗱，即係咁樣，你就唔係睇錢份上噶嘛。即係嗱，你見到好多唔同嘅職業，咁你可以輕輕歸類為呢三樣嘢嘅。咁我而家做緊嘅嘢，當然就係為錢啦。我講笑啫，即係其一啦。其一啦，為錢啦，即係我覺得夠食啦嚇。第二樣嘢就係食到肥屍大隻，係即係肥到就嚟咧要坐輪出街噶啦，就係咧要帶嗰啲電動輪椅推出去嗰啲咧，唔夠電啊！啲嗰係啦，咁亦都係一啲成就感。我覺得我自己 classify 我自己為成就感，即係係有啲嘢一番作為啦。係啦，即係我想 achieve 到某一啲嘢嘅，咁咯。咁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我嘅，即係我兩個最主要嘅一個嘢咯。咁你咧？我就會係啱嘅。第一個錢，唔好講咁多先。冇錢唔好同我講，即係我唔愛發電咩？係啊，改變世界啊！我喺度係緊食咩？唔係嘅，錢係一件事嚟嘅，咁啊安穩嘅事情嚟。第二個就係有點講咧？有晉升，即係嗰種叫做晉升嘅感覺。唔係啊，即係叫做我有嘢學啊，我有得着，我有嘢學啊。海無涯。我要有啲嘢嚟到，我喺呢個位，我唔係淨係做，我係有啲嘢 learn 到嘅。我向上向下都有想有啲嘢 learn 下嘅。OK，咁第三我要翻工要開心。OK，呢個好緊要嘅。我係翻工聊到大家要，即係拍我翻工一定要開心嘅，係我會搞共啊，會四圍撩火頭啊，講笑啊，一定要翻工開心啊，苦住口面我唔翻嘅，係啊，我覺得唔開心，老細激到我就散水噶啦，唔好講咁多，我今日唔 ready。咁或者第四嘅次係你近係你嘅，係有啲個世界有啲改變。即使個世界幾大幾小都好，可能係得影響到3個人，影響到2個人。It's good, it's very good。咁我啲工係做緊呢樣嘢嘅，所以我哋要諗下，而家你做緊，即係翻轉頭我哋諗緊，我哋呢幾樣嘢之下，到底有冇啲乜嘢係違反咗嘅，或者係做唔到嘅？我覺得係會有 contradiction 嘅，即係某一啲情況會令到我自己覺得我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好必要嘅。我覺得開心係其中一樣嘢。係咪啊？梗係啦。唔係，即係我翻工啊，跟我翻工。做我條靚。嚟，即刻開個位俾我。我炒人都係笑住用，你笑住開心講㗎。唔係，啱即係我會覺得開心其實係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因為咧即係呢一個係對自己。我覺得好多時候，你唔開心去做嘅時候，會好容易影響到你其他工作嘅。performance 啦，你嘅 health 啦，你個 social life 啦，係啦，係啊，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即係所以我咪就係話我翻工係為乜啦，所以
嗰幾樣嘢要冚到嘛，即係要達成到乜嘢。真嘅，你俾再多嘅錢咧，你要苦住口面翻工都係要走噶。係好痛苦，係好痛苦㗎，即係真。所以即係我自己呢4樣啦，可能你有你嘅方向。只要違反咗嘅，你就諗所以我真心有一段時間翻工唔開心嘅。曾經即係我第1年翻工，我係嗰時我同我 ex 一齊啦，我係喊住翻工嘅。Oh no！因為我係我個 supervisor 或者即係簽我嗰個 probation 嗰人咧，個 supervisor 係全公司最惡啃嘅4大之一。係我佢當年係唔過 probation 添㗎。係佢個 head override 佢嚟幫我簽㗎。我頭1年係喊住翻，即係喊住過嘅。係嘅，但係我係感激，即係我當日我係好多人唔識，真心嘅，係佢令到我有獨當一面嘅地方嘅。係之後我再去，即係我離開咗個工作地方啦，咁我轉過幾個 department 嘅，然後嗰啲 staff 都會好想我翻去嘅，因為呢條友嚴師出高徒啊。咁真嘅，呢個到今日我哋尋日食飯都好，仲有啲舊同事我哋唱水好開心嘅，真嘅。咁唔開心係會有嘅，但係我當中揾到學習嘅地方啦，咁所以有成長，我覺得係跨越式嘅成長嚟，真心。比起佢嘅壓力令我睇嘢係好唔同嘅。咁因為有嘢咁頂得住，咁所以唔開心個 part 係好彩人扶我過去啦。呢段時間狂搞，唔講呢啲嘢啦。呢啲基本啦，呢啲基本。真嘅。咁所以喺呢4樣嘢之中啦，咁又好撚有成長啦，價錢還好啦，然後唔開心冇辦法，但係真係有啲嘢做到出嚟嘅。我係嗰陣時做到啲叫某程度上有啲即係公司有啲 project 我係 take over，即係有份參與，然後出到啲 conference 你當係係啊，咁到今日我 search 自己個名都見到喺啲 conference 裏邊會有自己個名喺度咯。咁所以嗰時真係喊住過都好，但係我諗翻轉頭係好有 achievement 嘅。哇，好正哇！即係之後我冇呢啲咁嘅機會啦，即係嚴師出高徒。咁但係你到而家啦，之後你問我第一次 quit 嗰時係乜？我 planned 嘅有啲嘢我要幾多歲之前我有啲嘢想做，我 quit 咗去咗旅行啦。OK，咁我第2次 quit 嘅就係我要諗。我係咪淨係即係我個 achieve？我喺呢份工嘅位置已經我可以學嘅嘢，某程度去到頂啦。真嘅，我想有啲位去學，但我老細唔俾，即係唔 offer 去 official release 我去讀，要我用我自己時間去讀，我唔 OK，不如我自己讀，我做咩喺度同你 memo 啫？咁我學嘅嘢唔多啦，已經。錢已經到差唔多啦，又係咁，係咪？翻工有啲唔開心啦。咁有啲位卡住咗，我可以做嘅嘢嗰件事，因為我讀多其他嘢嘛，仲有其他可能性，我覺得自己係咁，所以嗰位就覺得係啦。6年係一個關卡啦，我又唔係做得開心，我同我老細鬧咗好多次交，因為係因為係各樣嘅一啲大嘅 issue 情況，咁啊老細越嚟越偏向 micro 啊 micromanagement 啊，或者係好不安啊，咁啊人到某個歲數會好不安，我明嘅，但係我擊破唔到呢件事，我做得好唔開心，我成日同佢鬧交。咁無謂啦，咁所以我嗰時決定6年係一個關口啦，我唔再諗留啦，所以我要走啦。咁咁我出到去嗰時冇任何計劃嘅，唔係公博工添嘅，我係吉咗好多個月，然後突然間有工揾到嘅啫。咁還好嘅，我覺得 OK 嘅，因為你已經做唔到我自己想要嘅嘢啦，所以我要走嘅。咁所以睇下你而家做唔做到嗰幾樣嘢啦。我會覺得係咁樣嘅，即係咧講真嗰句啦，我經歷過 ，sorry 啊，唔好意思撞到。經歷過 SARS 啦，再經歷過 COVID 啦，人生已經就嚟死啦。我會覺得係咁樣嘅，即係咧，我係出咗名係喺一個好大壓力嘅情況之下做好多樣嘢嘅。即係我係可以頂到好多嘅壓力。即係我由我當初我第一份工啦嚇，我第一份工係我18歲嘅時候，我做酒樓啦。即係當年啦，咁咧就。即係你試想像下一個18歲嘅仁兄去做酒樓晚市，其實係一個好有壓力嘅東西嚟嘅。即係你乜都唔識，乜都冇做過，咁你就去做呢啲咁嘅嘢啦。咁跟住嗰陣時，我仲要加埋我自己返學啦。跟住嗰陣時，我再加埋我自己份 full time 啦。即係我係同時間做緊3樣嘢啦。咁好似去到而家咁樣啦，我一度讀書，一度讀個 full time master 喺度返工啦。咁跟住，另外去到而家啦，即係跟住又再我哋有啲 side work 啦，有啲 side project 啦。其實我一直喺我嘅人生入邊係不斷俾緊自己一個好大嘅挑戰。咁但係同時間，我覺得呢啲挑戰呢，
令到我自己成長嘅，嗯有學習嘅機會。咁而喺學完之後呢，我就會去諗啦，究竟我係唔係淨係止步於我而家呢一度呢？即係我覺得你大放異彩㗎，你快啲走啦！係，我講真嘅，即係我覺得係我係好想出去見識世界，即係成日都淨係留喺一個位置啦。即係我而家算係返我第2年工啦嚇，叫做啦，即係第2年啦，邁入我嘅第2年啦，要學嘅嘢差唔多學晒啦。哇！咁啊太快唔係，即係或者咁樣講咧，佢有少少局限咗我自己想要做嘅東西。變咗呢，我想做嘅嘢好多時候有好多掣肘，我做唔到。咁你又揀呢份工？係啦，因為咁樣講嘅，當初要揀呢一份工呢，其實佢 offer 我好多樣嘢，但係冇一樣嘢有承諾地做完出嚟，即係好似照片咁咧，即係上啲嘅交友 app 咧，人哋就會話：哇，好後生㗎，哇，好靚女㗎，咁樣即係你知嗰啲啦，跟住 po 住嗰啲哇着晒晚禮服啊嗰啲咧，之後着晒 P 同係，跟住一行到出嚟，哇50歲阿婆，喂，唔好咁，阿婆都有魅力㗎，50歲都好正㗎。即係咁講，即係你嗰個 sense 就會係哇，其實。當初你又氹我入局，跟住而家呢，乜都冇嘅咁樣，即係我會覺得有呢一樣嘢嘅存在嘅，即係嗰陣時其實都有人 warn 過我，即係話其實你呢一度會有啲照片嘅感覺嘅喎，即係唔係你一擘眼望落去咁靚嘅喎，唔係話大家一齊共同建構咁樣就可以共同建構嘅喎，咁我都知嘅，咁但係去到後邊，即係我覺得其實尤其是我而家。讀完嘢啦，即係我讀完我哋嘅書啦，我讀多咗書啦，我見識增進咗啦，咁亦都望到出面嘅世界啦嘛。你做第2年，即係我哋喺做嘢嘅時候，其實你都會想有啲 break through 啦，係咪？即係你唔可以淨係每一日都淨係做，即係呢個就係點解我話我唔中意做 admin work 嘅東西。即係其實就係咁咯，即係因為 admin work 就係一日復一日，就係每一年就係做緊同一樣嘢。我做嗰4年。我就係做嗰4年嘅時候，我就發現即係點解會係計4年呢？就係因為我喺度返學嘅時候，喺度做 part time 嘅 admin 嘅，之後加埋喺第一間公司度做咗4至5年嘅。咁喺嗰個情況之下，一直做 admin work，咁我每年就做緊同樣嘅嘢，每年就做緊同樣嘅嘢。其實係咪好玩呢？好玩，但係好辛苦，亦都唔係我中意嘅 lifestyle。即係我中意有啲。uncertainty，我中意好變態 M 底嘅，中意啲刺激啲嘅，中意啲拉個腳趾，係突發少少嘅。OK，即係嗰個位置上唔一樣咯。咁即係我中意做啲即係經歷過今次俾人照騙完之後啦，你有啲咩成長呢？我嘅成長就係唔可以咁輕易相信。唔係啊，真心㗎，大家我呢個係大家比較少諗嘅啫。interview 嗰時咧。好似係老細 in 嚟，係其實係我 in 緊老細咯，即係反正其實係睇緊嘅。其實而家暫時呢一刻仲係工揾人，唔係人揾，某程度上唔係人揾工啦。真㗎，我而家我呢份工其實我某程度我問咗我老細幾樣嘢㗎，係佢係咪放手俾我做？我係咪有啲嘢唔做得？唔係我可唔可以炒人？你可以炒人㗎？係啊，係咪？我問咗嘅。我可唔可以炒人？即係我係個細個 project 之下，我可唔可以踢走啲人走？係嘅，啱嘅，合理。Right? 即係個 project，我覺得喂，如果佢喺度，我搞唔掂，佢會拖埋我嗰件事。我問實可唔可以？佢話可以。你唔會 blame 我㗎嗬？係你放權㗎嗬？我問清楚㗎。即係冇大愛嘅嗰個 criteria。有嘅，有啲憐惜，有啲可憐，但係你咩？你信我？你信唔信？我即係調翻轉，你信唔信我啫？你信唔信我嘅能力啫？即係我話唔得嘅時候，你話得，咁我其實不如你做啦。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亦都係我諗轉工嘅東西。即係呢，我以前嗰份工，即係我可能我習慣我第一份工，我老細好信我嘅，真係我哋做咩都得嘅。即係我真係做到俾佢嘛。因為我作為一個 employee，我可以達到嗰個 achievement，我俾到嘢你就得啦。你即係總之我喺唔犯法嘅情況之下，我嘔到嘢俾你啦，係
係咪先？即係我冇偷呃拐騙嘅情況之下，我做到通宵又好 whatever 都好，我做到俾你。咁所以佢哋係好信任我嘅，即使去到而家呢一刻，佢都好信任我嘅。我認為呢個叫做empower 你啊，即係放權於你啊。係啦，我信你，我俾 power 你，都俾自由你。嗰陣時好好笑，嗰陣時咧，第一個老細咧曾經話：不如我俾啲股份你留低幫我做嘢。跟住我就同佢講：其實我唔係好想。我要你個人，我要你個人。即係其實你俾個股份我冇用，即係其實咧，我又要睇你。其實仲要係咁樣仲衰啦，即係我冇糧出喎，大佬。你俾股份我，咁我就 no thanks 啦。即係我又唔係有回報，係咪先？冇獲利回吐，即係就吐血就有咯，即係冇獲利。咁我就算啦咁樣。咁我就咁樣講嘅。佢有俾嘅。俾呢個 offer 我，咁我冇接啦。咁但係呢，即係去到而家呢啲情況之下，我就係覺得其實大家唔係一個 mutual 嘅 trust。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即係如果你信唔過我會幫你做到呢一樣嘢，而你要做好多 micromanagement 嘅話，咁我就好難可以喺呢度幫你。即係咁你得啦，啱啊，你 quit 啦。係，所以我有諗嘅。係啦，你諗下題目啦。quit 之前要做咩咧 ？quit 之前要做咩？呢個其實咧我都真心講嘅。我 quit 之前要做咩咧？即係咧我哋嗰陣時咧有做，因為我第一份工啊嘛。我講第一份工，我覺得第一份工好好笑嘅。咁咧就係第一份工係我同我嘅阿頭啦，當年嘅阿頭。其實咧嗰個阿頭咧同我一樣大嘅啫。即係佢咧就係當年下面個頭同你一樣大，係唔係女士嚟嘅？OK，請你唔好亂咁講嘢哦。咁咧就你咁咧，佢嗰陣時即係我哋大家去睇嘅時候，即係其實大家發生咩事啦？即係即係佢做咗阿頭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再比我更加早冇到大學，佢就踏入咗社會，咁佢就做咗佢而家個阿頭啦。但係其實講阿頭咧，其實大家都係 co-worker，即係大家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嘅。OK， 即係佢可能做啲比較上係 senior 啲嘅東西啦。咁我就做啲 executive， 即係我做 execution 嘅東西咁啦。咁咧跟住嗰陣時咧，我哋其實係好啱傾啦。我哋大家會一齊傾偈啊，會一齊食飯啊，blah blah blah，全部人都即係咩都做嘅。咁跟住去到後尾啦，我嗰陣時就同佢講，萌生咗一個想 quit 嘅念頭嘛，因為覺得大家喂，即係我做得咁多嘢，我做埋你嗰份啊，都冇做埋佢嗰份嘅，即係我有做即係隔離子公司嘅嗰啲嘢啦，即係我有做隔離嘅東西喎。咁跟住我又立埋其他 department 嘅嘢嚟做啦，我做咗啲我本來唔應該做嘅嘢啦，咁但係我嘅錢一樣，我都係收翻 admin 錢，冇收多喎。咁我想 quit 啦咁樣。咁我同佢講就話，佢第一句就同我講話，你 quit 我都 quit，一日走啊，冇咁多。係，跟住結果，因為嗰間公司淨係得我哋兩個人嘅啫。跟住老細咧，就跟住剩翻咪就係老細咯。我哋頂頭上司就係老細噶啦，出錢嗰幾個啦，冇4個，唔止4個，出錢嗰幾個啦嚇。咁跟住我去到嗰陣時，我真係 quit 咗，即係我話一切頂唔順，我真係唔 OK，我真係拜拜咁樣啦。跟住我一拜拜，佢又即刻遞，佢真係言而有信，即刻遞嘅。跟住我老細就望咗我哋兩個，嚇你哋認真反啊，係認真㗎咁樣啦。咁我話喂，咁真係做唔到落去啊嘛，即係因為咧嗰陣時其實點解會請我咧，係因為抵啊嘛，任勞任怨。 No， 唔係，係因為咧嗰個我個阿頭啦，即係我嘅同事啦，話已經忍夠啦，一定要請人。如果唔係佢自己本身要走，跟住佢就請咗我。咁但係我哋做完之後咧，佢就覺得喂，請多咗個人喎，即係工作量可以加倍啦。又啱喎。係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嗰啲分擔嘅東西係冇變過，反而多咗嘅。走啦，係啦，咁所以跟住去到後尾就大家走咗啦。做啲咩嗰時？佢做 admin 走之前啊，走之前我走之前咧就係交接啊嘛。咁咧交接係啦，咁佢就好辛苦咁樣揾人啦。我記得嗰陣時咧好好笑嘅，嗰陣時咧我哋就去睇啲 interviewee 咁樣啦，即係有啲人喂，你做埋咩？個老細做啦。我哋有份做嘅，所以你諗下我哋包㗎。係啦，但係我哋係要幫佢做埋，即係我哋要幫佢嚟排埋嗰啲啦，咁樣啦，即係。我有做㗎嚇，即係我哋兩個都有做嘅，即係要幫佢 set 埋局啊咁樣，咁佢哋自己 interview 唔關我事啊。咁但係我哋係有做嘅。跟住咧，我有提啦，有好笑嘅，有個人咧，我記得佢係話，即係要1萬蚊一個月。跟住佢話點都得。跟住我哋真係約咗佢上嚟 interview 啦。跟住佢話
嚇1萬蚊好多噶咯喎，咁樣啦。咁係內地嚟嘅嗰位仁兄。跟住我就話：哇，好犀利！跟住最後咧，佢俾約佢簽啦，跟住最後佢冇嚟嘅 no show，應該佢揾到第2份好1萬嘅工，係啦，洗碗係啦。咁咧，我哋嗰時就心諗：哇，你1萬蚊都接啊！真係咩嘅？真心你走之前有冇同你老細傾下？有。咁跟住後尾就有請到一個人嘅，咁樣嘅。唔係同你老細傾下點解你要走？哦，有。咁佢點 offer 啊？佢哋知嘅。唔係，咁你哋溝通嘅過程當中，應該咁樣講啦。嗰陣時咧，即係仲係我未去加拿大嘅，唔係我未去加拿大，即係我嗰陣時未諗好我自己個人係要留喺香港好啊，定係還是係我要離開香港去加拿大好嘅？嗰時未識我啊嘛，係嗰陣時未識我。繼續啦。見到你嘅美色誘惑咗我，留咗喺度，好似咧烏蘇拉嗰啲聲咧咁樣咁樣，係唔係嘅？OK，即係我覺得嗰陣時就喺度，因為我覺得咧每一樣嘢咧其實都係啲人生嘅大嘅決定嚟嘅。對於我嚟講，即係究竟我留唔留好啊？我轉唔轉工好啊？啲工作係點啊？咁樣咁我嗰陣時我就同我老細講，即係話啊，其實我自己想轉行，我覺得我 admin work 真係唔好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我試唔到呢個話我終身職業。啱啊。即係 career wise，我試唔到呢一個為我嘅終身職業。我 foresee 唔到我自己喺呢一個 office 入邊坐一世，坐到60歲，我做唔到。咁第二樣嘢，我亦都想有一個更加好嘅發展。咁所以佢哋知嘅，咁佢哋都知道佢哋留唔到我嘅。係啦，所以 to be honest，我亦都好，即係佢哋嗰陣時都講話啊，咁唔緊要啦，你有啲咩我哋都會揾你㗎啦，你 available 嘅話，我哋就做啦。最債係咁，你漏咗啲嘢未交代啊，揾翻你先。哦，咁咧，但係嗱咁講嘅，我哋咧係交得好齊嘅，即係我講緊交接。我想走之前做咩啦？咁咧話説，即係有嗰1萬蚊嘅事件出現咗之後啦，咁咧真係揾到一個人嘅。咁佢哋揾到嘅人嘅時候，我哋就2個人教佢一個。咁我哋就教晒佢。譬如我哋之前咧就會有塊白板，就寫低晒我哋啲 run down 啊，我哋做啲咩啊，即係嗰啲 to do list 死佢啊，走咗。係跟住佢一望住，即係話哇，冇得做喎。2個人做嘅，1個人做，係2個人死嗌救命嘅時候，好癲啦！即係我覺得老細落翻嚟做啦。老細因為老細都移咗民，所以算得執罪啦。係啦。咁咧嗰陣時其實佢都有諗過執唔執嘅，不過後尾佢就話：唉，都 keep 住啦，即係都做咗咁耐啦，咁樣。咁所以跟住去到後尾咧，我哋教晒佢啦。咁其實咧，我係 password 又俾晒佢啦，即係。To be honest 咧，我想講咧，舊公司個 password 咧仲未轉㗎嚇，因為咧我到而家都仲入緊嗰個 admin，我入到個 admin password 啦，即係我冇用嘅，即係仲用入到啦。咁即係其實係一間好細嘅公司嚟嘅啫。咁所以即係我哋教晒佢哋做好多唔同嘅東西咁樣。咁跟住佢哋其實佢嗰一下係有崩潰嘅。咁結果佢嗰個人咧都做咗1年就走咗㗎啦。咁而家就變咗另外一個我又好熟嘅，即係叫做即係又係啲40零歲啊，即係。你啲爸爸係啦，即係真係可以做到我老豆噶啦，咁樣咁跟住就真係可以即係純粹係為做而做咯，即係嗰啲咧點講咧，即係揾細藝做啊，即係冇乜特別嘢噶嘛。咦，咁似我嘅係啦，即係就係咁我坐住嚟攝下啦，咁似我嘅攝下位啦，咁樣請唔請得起我？請我，你一定請唔起你，唔使諗。你諗下佢都請唔起我啦，點會請得起你啊？你咪諗多咗。我已經好 cheap 噶啦，即係我自問我都覺得我自己已經好 cheap 噶啦，即係一定請唔起你啊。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咁樣嘅走之前要做咩咧？就係要有交代。我覺得好緊要。即係咧，話說我而家翻工嗰度咧，上頭係冇交，即係上一手係冇留任何嘢俾我噶。即係。我係有啲詫異嘅，即係喂，你都至少話翻我知有啲咩要做啊，大佬。喂，你 quit 咗佢先到，唔係佢 quit 咗你先到地嘅。係，咁點交啫？唔係工作上冇，工作上冇，係工作上冇嘅。咁但係亦都即係，所以我哋呢啲就冇得講啦。即係我哋呢啲就係要做足萬全嘅準備。你又諗下，點解佢唔留低啲嘢俾下一手啊？佢係點樣走嘅上一手？咁啊，應該唔開心地走噶啦，唔使諗。你真係好叻啦！係啦，冇錯，你又知瀨嘢呢份工。係啦，
咁我都做咗第2年啦，所以 it's OK。我都覺得我自己唔係，我都咁講嘅。你都唔會留嘢俾下手，信我。唔係喎 ，no 喎，因為公司執㗎啦。冇下手。唔係，即係我覺得咁樣嘅。我反而咧，我做嘅嘢咧就會抌翻落去個 community 度入邊嘅，即係我就會造福人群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哋成日咧都會想大家一齊做嘢嘅。跟住我哋你個細次一齊走喎。咩啊？你哋個細次一齊走喎。Maybe 唔知啊，唔知啊，我都唔知啊。即係靜悄悄起革命喎。咁唔係咁講真嗰句，我冇乜需要留嘢俾佢哋㗎。咁但係我講真啦，我留得俾佢哋去用到咩？唔知㗎。嗱，呢個都係第2樣嘢嘅。個重點係，如果我留完嘢俾佢去用到就話啫。我覺得我上一手咧就係唔好留啦。我覺得上一手咧其實係某程度上係留唔到。嗯哼。即係佢留完俾我係冇意思嘅。九唔搭八啲嘢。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定義啦，留啲有用啲嘅嘢俾我。唔係，可能你上一手都未必係一個有用嘅人啫。Who knows？ 我冇問我啲上司嚇，咁所以我就即係唔係我覺得佢唔想留啊，佢留嗰啲咩俾你啊？係啦，佢留唔到啲咩俾我。咁唔係我都咁講嘅。唔好 expect 有人會留嘢俾你咯。你要留 everything is just a fresh start。諗所有嘢都係你係重新開始。咁你覺得咧？你自己想走嘅時候，你會做咩？唔係嘅，其實因為我好早 plan 咗啦。其實好多人都知我大約幾時會走，係咪都冇嘢留低到我啦嗰一刻。咁我手上孭住啲 project 嘅。咁我已經開始 assign 緊，即係我唔係直接同老細講啦。喂，阿邊個？喂，不如你食呢壇嘢，我走嗰陣時。佢哋我暗地裏，甚至我同老細講，喂，不如俾呢個人做呢樣嘢啊！我有明示暗示，咁老細聽唔聽一件事啊？最後老細唔聽啦，咁俾佢自己班馬仔上啦。咁我係上啲磚上嘅，咁但係我老細自己一班馬房噶嘛，咁佢俾晒佢哋，咁你 OK。咁點解唔俾佢哋即係剔多啲嘢咧？咁其實我想問下咧，最後有啲人有冇走晒啊？你走完之後？唔係，其實就咁嘅，有啲複雜嘅關係，唔會走晒嘅，因為大家都唔會係長留啫，只不過係即係大家都已經有心裏邊有一個盤算㗎啦，幾時會走，大家有心，我即係我哋有個 WhatsApp 有個 Signal Group 嘅，會有好多嘢分享或者怎麼樣，我俾佢知個世界好大嘅，大家都知世界好大，公司只係冰山一角。你唔好諗住淨係以為我唔做呢間公司冇其他可能性，我話俾你睇，我俾幾多可能性。我想講呢，即係我嘅前同事啦嚇，即係我上年嘅前同事啦，咁佢而家就認咗佢自己喺佢而家新公司度好開心啦，跟住每一日咧都好寫意啦，每一日你知我話俾你聽，好笑噶，佢咧每一日咧都影張風景圖俾我，好似啲長輩咁樣，跟住話。美好嘅清晨真係好咁樣 send 俾我啦 IG。 嗱講真係同我同樣歲數噶嚇，即係喂，可唔可以試下唔好咁樣？即係我知道大家好地獄啫，但係你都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即係踐踏對方嘅心靈？唔係啊，其實真係想俾你知，你可以離開我選擇嘅。第二件事我走之前，其實我同我老細傾過好多，即係唔係鬧交嘅，其實傾過好多事情嘅。即係工作嘅方向啊，做嘢嘅。啲好基本嘅一啲事情啦，咁我係嘗試挽救睇呢個地方係咪我可以留去，我即係好多人都知我會有咁嘅離心啦，但係我唔係話放手走就走嘅，我會嘗試去 make some change 嘅，或者我啲嘢想做老細，你放唔放權啊？佢仲要管得，即係可能有啲因為公司有啲事啦，佢越管就越 micro 啦，咁我就越管。你咁 micro 我唔追做嘅，而家我老細就唔管我嘅。You can do whatever you want 嘅，咁呢啲先係我最想要嘅老細。總之有事你 support 我，冇事你由我搞，係啊，我唔會招你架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總之你冇事冇乜特別嘢就唔好揾我啦。你咪俾個方向我，到底要做啲咩 leader 咁啊嘛，唔係 management leader，你俾個方向我同你衝。我有問題嘅，你幫我頂，你幫我問題，我翻嚟我嗰時我成日做緊嘢出面，我打俾老細，喂，搞唔掂我談緊乜嘢，佢就幫我向上拆。佢唔同地方拆，咁用佢嘅層面去幫我拆，我就喺下面打仗，佢喺上面幫我拆。咁呢件事 OK 嘅，或者有啲咩 solution 佢俾 suggest 我，然後我就用佢個名去壓死其他人。咁呢件事夠做噶啦，其他 back 即係出到去，然後翻嚟個 feedback 係大家都開心嘅。你管到咁細，我唔 OK。我同老細講咗好多次，你唔好管到咁細啦。你由我做啦，我做咗咁多年，你由我做啦。咁佢唔 OK 嘅，咁就算啦。
咁啊唔係開始就開始交互啦。總之你咬我嘅，我調翻轉我咬翻你。我最中意做啲嘢㗎啦。你管我個人，你咬我乜嘢，我用呢一樣嘢咬晒全世界。即係你話我翻工遲咗3秒入咁個例子啫，我冇遲嘅3秒得。任何人遲多過3秒，我都會好大聲喺個公司度講：你做咩遲到？老細唔中意。係啦，我哋答老細先，因為老細咬過我，我要全世界舐嘢。咁 OK 嘅，咁搞到個場口好僵嘅。咁呢個咧我直翻轉就做得唔開心，不如最後走啦。咁但係我唔係等為咗咁嘅，只不過係我俾其他人知道要 fair 要公平，唔係人治嘅呢度。呢度係制度治嘅，你話3秒係會遲嘅，咁唔好人多過3秒，即係你啲馬房都係一樣會遲嘅，我一樣會好大聲講嘅。OK， 你總之即係呢件事就係臨尾我要俾大家知道，其實呢樣嘢要 fair 咯。我交低嘅就要 fair，做人咩都好，我幾唔滿意都好，我都要 fair。然後或者即係工作上，我會交晒所有嘢，甩晒所有 project 落唔同嘅人度啦。然後我可以你做唔做到就即係佢做唔做到係另外一件事。係啦，咁 OK 嘅，即係我教識咗好多人，我唔會咁講啦。佢啲人跟我上面學到少少嘢啦，我咁講。第二件事好緊要嘅，走之前攞晒公司我可以有用嘅資源。緊唔緊要啊？記住做好重要。例如有啲 guidelines 啊，有啲真嘅，我唔係 download啲咩好商業秘密，唔係機密啦，唔係機密東西。然而如果喺公司裏邊，會好容易 access 到，但係如果我 as a public， 其實都可以 access 有機會攞到嘅。你 send email 攞到㗎啦，但係我係會喺裏邊攞到唔少嘅一啲。即係遇到咁嘅事情，應該要點樣走嗰個 pathway 啦？有啲咩 rule and regulation 啦、ethical 嘅consideration 啦，我會整好晒個 file，然後我走嗰時，我可以有咩事嘅時候，我份工有呢啲咁嘅有啲咁嘅 reference，我下次做嘢嗰時候可唔可以拎翻出嚟咧？遇翻相同嘅事情，我會拎翻出嚟咧。咁係㗎，呢個係臨尾我即刻 search 啊嘛，我有嘅，我之前有做嘅，即係我覺得呢啲 referencing 嘅東西我係會做嘅，即係 resources grinding 嘅東西我係會做嘅，即係因為我咁樣講咧，因為應該調翻轉，我嘅 point 咧就係我有貢獻過 ，I deserve it。即係如果話我乜嘢都冇，我淨係攞你嗰嚿嘢咧，咁我就覺得，我未必會想攞，或者我未必有資格，未必 qualify 去攞。但係如果我係曾經有捐獻過落去呢個 pool 入邊嘅話，咁我都覺得我 deserve 攞呢嚿嘢。即係我呢個係我嘅睇法啦。即係因為好多時候，我以前咧有啲細粒嘅阿 hand 係冇㗎，冇 output，伸隻手埋嚟就問你攞嘢。咁我就我點可以俾你啊？你係我嘅頭喎。唔係應該你嘔出嚟俾我嘅咩？咁即係我係聽你支笛做嘢噶嘛？咁係咪應該你準備定俾我啊？冇啊！你嘅工作範圍就係呢個啦，咁樣即係呢啲我就會咁樣講。咁所以我嗰陣時走嘅時候，我就會話：喂，我抌咗好多嘢出嚟，咁我梗係要攞翻你咁多嘢啦。係咪先？即係呢個係 resources wise。喂，我 output 咗咁多嘢俾你，我可以要攞翻我自己嗰份 share 啩？咁我嘔完俾你之後，呢啲嘢係屬於我哋嘅，你唔攞得嘅咁樣，即係覺得呢啲嘢好唔 OK 啦嚇。當然係啦，除非當然亦都係咁樣講啦，即係當然有啲可能 sort of like privacy 嘅東西，即係一啲關於隱私嘅東西就唔攞得啦。咁呢啲就基本，呢啲基本嘅做人嘅責任係唔應，即係做人嘅一啲 rules 係唔做得嘅，呢啲基本。咁但係即係其他嘢。即係大家唔係需要機密啦，係啦，都唔係機密，都 OK，係啦。咁所以呢冇印住機密嗰個嘢我就印走噶啦，唔係我係即刻用隻眼去 scan 噶啦。仲有緊要啊，真心你臨走之前有一樣嘢緊要，做咩 mark 低晒你喺公司裏邊做過嘅所有 project， 所有嘅事情做翻個記錄。係嘅，就唔係你就唔記得咗自己做啲咩？係咪你下一份工你寫唔到 CV？我係咁樣嘅，我好有趣㗎，我會將我所有嘅嘢咧，其實我係有 save 落去我個 Google Drive 度，我自己有個 list 啦，整個表啊 ，cut 翻晒你做過嘅所有嘢，然後等你以後做翻嗰時有個 reference，我覺得好緊要。臨尾，我覺得係因為人嘅記性有限，係，你真係唔記得咗自己嗰時做過啲咩，即係尤其是可能係我而家翻咗2年，我都唔記得咗我自己可能你阿媽姓咩都未有記得啦，唔記得嘅，姓陳啊，咁啊，即係。
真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都好緊要啦。咁但係呢個我覺得唔一定 necessarily 係要臨走先做嘅，臨走先做，臨走好做個 summarize。係啦，你臨走嘅嗰一刻，你要回想翻自己做過啲咩。或者有陣時我嗰時就係問翻 HR 攞翻少少 record 啦，啲即係工作上嘅記錄啊，list 翻曬好我曾經做啲咩事，做啲咩，問翻老細攞翻晒所有 detail 少少嘅嘢，啲 report 啊，啲甚至出個街嘅嘢，我咪攞翻少少啲記錄啊，咁我想攞翻走，咁 OK 嘅。仲有最後一件事，揾定一個 reference。reference letter 係咪？你講揾一個人啊，即係揾個人係嘅 reference letter 算吧啦，我冇攞啊。係嘅，你又唔使攞嘅，唔使攞啦。我覺得我 HR 嗰份得㗎啦。我揾個人有嘅，有嘅，我係有嘅，即係當然啦，即係呢啲係基本啦。我覺得呢啲係我當年都有做嘅，咁所以我直至去到而家都會有做嘅。緊要話我臨走嗰時，因為我冇可能揾我老細做 reference 㗎啦，唔會㗎啦，炒到咁散。其他人其他嘅我啲 manager 啦，manager 級嘅都全部都話可以同我做嘅。有幾個熟少少嘅就有咩寫我 send 咗老細寫我啦，我話晒都係你 supervisor 咁寫，雖然唔係最大嗰個啫，咁 OK 嘅。咁做好呢啲咁嘅交接啦，即係有求於佢話，甚至都我自己都緊要嘅，就係臨走嗰時候向幫過你嘅人，道謝，真係。其實我每年都有嘅，真嘅。我到今年即係每一年，其實我唔同地方做嘅嘢啦，其實我每年都會上去拜年嘅。我未必去到拜年嘅，但係呃利是啊！屌你，我大抵年糕上去，一抵年糕頂10封利是翻嚟，你就唔係真㗎，你就係唔係咁？我哋就難搞啲嘅，即係我就會習慣係會真係寫封信，或者我哋真係會 send 個 message 嘅，我會嘅，即係我可能會擺份禮物喺台頭，係啦，我會有嘅，即係咧譬如咧，我上次去溫哥華咁樣啦。我買翻嚟，我每個人都有手信嘅，即係我熟唔熟都好啦。即係至少係我有認知嘅人。OK，即係當然啦，即係你知道，即係嗰間公司好大㗎嘛，即係我冇可能好似啲老細咁樣，每人派100蚊咁樣，即係我冇呢啲嘅。就係即係應該係咁講，我有交集嘅人。係。咁我都會問一問，咁我至少擺幾粒糖喺度，係啦，即係擺咗山喺度。咁有啲即係同我識得再耐啲嘅，或者係真係有交集嘅，真係好幫我嘅咁樣，咁我就會擺一份大啲嘅禮啦。即係呢啲係基本嚟嘅。臨走嗰度真係真嘅，到我行街嗰日，唔知我喺 APM 撞到個第二個 department 嘅，即係間唔中見一句嘢都見咗2-3次嘅人都見到，哇！相處做咗咁多年啦，然後哇衰佬。咁講粗口啦，當然要大量嘅粗口問候啦，問候晒全族人啦，然後都仲係 friend 嘅。件事係你永遠都唔知，即係真心嘅。有啲人話：使 Q 咁多嘢咩？我唔識佢。我覺得唔係嘅，人與人之間始終有交集咧，你永遠都唔知嗰條線對你，可能公你講，你永遠都唔知嗰條線最終會去到點。可能佢一句説話會改變你一世，唔知嘅。我都唔係咁諗而識對人好嘅。人哋曾經對你，人哋唔對你衰啊，你都值得要 appreciate 啦。係嘅，臨走係人性險惡啊！係啊，即係佢唔乞你真心嘅，係咪？你最後個 point 啦，請唔請撐散水餅？我2次 quit 嘅都唔知 quit 添啊！我有轉過 department，我都有散水餅嘅。第一次 quit，我係將我自己而家做嘢嘅地方啦，同埋我以前曾經 involve 過嘅啲 department 啦，我全部散水餅。我仲要唔平嘅。咁啱得咁巧，就係我曾經做過 department， 唔係 total 我做過3個 department 啦。咁第3個 department 咧，我唔係咁熟嘅，但係都送正咗個老細，嗰 department 個老細中意嗰間餅店。哇，識買喎，即係咁 exam， 哇 OK 嘅呢個牌子，呢個酒店嘅蛋糕嚟嘅。咁我識人啦，然後用個比較平7折定6折嘅價錢買到啲酒店嘅餅啦。咁所以送我出去嗰個好印象呢，係佢一直都傳頌萬世嘅。Even 佢退咗休，佢都將呢個 message pass 咗落去。喂，如果邊個 exam 翻嚟，喂叫個 recruit 佢翻嚟啦。咁我 quit，我最後中間又 quit 過啦，然後再我離開過香港去旅行啦。翻香港之後，3個老細，3個 department 都揾我嘅。曾經一段時間，喂玩夠啦，好翻工啦，咪唔夠人啊嘛。
喂，揾夠啦，翻嚟啦，咁3個都有向我揮手嘅。呢啲散水餅或者呢啲人情係值得做嘅。我調翻轉咯，喺我嘅角度呢，就係可能我第一間呢，因為我未夠，即係我唔係一啲好點講呢？即係我嗰陣時啱啱初出茅廬，啱啱讀完書嘅時候，係啦，咁呢，我唯一可以做嘅呢，就係買咗少少禮物俾佢哋，即係我真係買咗少少嘢，即係每人買嚿餅咁樣，每人派咗一嚿就算啦。咁但係呢，喺我第2份工嘅時候呢，我就冇派到嘅。咁呢，唔係 technically 唔係冇派嘅，我只係揀咗啲我要嘅人。因為我知道我唔會再翻呢間公司，亦都出面好難會遇到呢啲人啦。嗱，但係咁樣講嘅，即係咧喺我嘅角度度啦，喺我嘅角度度嚇，呢一間呢，應該如果我如無意外要走嘅話啦，我都會派嘅。咁但係我唔會派晒俾應該係話。因為我哋好犀利嘅，我哋可以有啲人可能預咗會走嘅，咁啊會夾份一齊啦。係我哋有啲，我哋會有啲咁嘅嘢嘅。咁但係咧，你咁多人走間公司，係好危險啊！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哋會夾份嘅。咁我覺得如果夾份嘅話，咁 sure，why not？咁啦，咁當然啦，即係就算我自己係要買嘅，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前程嘅東西係咪先？咁我覺得純粹係一個好嘅印象啫。咁但係亦都咁樣講嘅，嗱，好認真地去講啦。你覺得散水餅嘅價錢應該係要幾多先至為之有誠意啊？嗱，第一件事嘅嗱，我諗我第一次離開嗰時，我係買得貴嘅，我仲要係3個 department 買嘅，我斷唔知幾千蚊嘅都買咗。不過嗰啲唔係人唔多啦，一個 department 可能20零人。咁我都買咗60幾件 cake 嘅，咁一件可能都50起跳噶啦。你知嘅啦，我我哋嗰度起位都至少唔止啊，梗唔止啦。60、70我哋都唔止。我唔算啦，唔好講啦，得啦，好遠。係啦，所以我哋至少有機會去3位數嘅大佬，所以咧我就會咁樣諗。唔同人唔同職級係有可能有機會有唔同嘅禮物嘅，有嘅可以咁做嘅。即係真心嘅。我即係最近嗰次 quit 啦，我就淨係自己 department 啦。因為都炒得散啊嘛。咁嗰陣時老細成 farewell party 都唔做嘅，即係唔同我做 farewell。我第一次 quit 係要做 farewell 嘅，第2次 quit 已經冇 farewell 啦。然後我就好簡單地，因為有各種原因啦，我就淨係話買零食。我哋有一日就叫咗所有同事過嚟，我開個唔知咩零食大王定唔知乜交叉，隨便撳。總之唔好打爆個 pantry 得噶啦。我預咗幾多錢噶啦，大家就撳啦。上上下下再講啦。咁就買咗唔知幾千蚊嘅零食，成個 pantry 個櫃咧，唔知4塞爆咗佢。係啊，咁要抵食大件嘅，咁樣有嘢飲啊，買咗幾支嘢翻嚟，總之要食到大家天昏地暗，食成個禮拜，起碼見咗一個禮拜嘅，要一個禮拜見光嘅，咁做到嘅，咁咪夠咯。咁因為嗰陣時炒得散啊嘛，咁費事咁即係太鋪張嘅，我就費事啦。咁就所以叫做咩流水席嘅零食，流水席嘅零食都好似 order 咗2張單，咪好似千零蚊、2000蚊一單，我 total 咗2單咁樣。咁都係件開心嘅事情啫嘛。總之人人都，總之其實真心咩嗰件嘢唔重點嘅，重點係你同佢交情啫。係啊，甚至係你或者冇，因為我嗰時第一次 quit 就買得貴嘅，因為我仲細，仲有好多可能性。咁真心好多人教過你嘢，因為嗰時仲細啊嘛。係你遇過嘅每一個人都係教咗我自己嘢，所以我買得貴嘅。而第2次我教人嘢㗎嘛，應該你哋請我食嘢吧，係咪？乖，係嘅，即係調翻轉咯。即係我覺得，係啦。咁我喺呢一度，我唔係咁，我覺得我係細嘅。咁但係即係亦都咁樣講啦，即係大圍買一批，個別買一啲咯。係啦，我會想我自己會覺得即係大圍咪買啲餅咯咁樣。咁但係我細嘅嗰啲我都會想擺一啲真係靚嘅喺度，即係我唔想令到我自己覺得。即係嗱咁樣講啦，我有遇過好多貴人，即係喺工作範圍上，我好認真嘅，我好多人都係我嘅貴人。咁嗰啲私底下再夾啲嘢落去啦。係啦，即係我好認真嘅，即係好多唔同嘅人有教識過我好多唔同嘅嘢嘅。
即係無論係第一份工又好啦，去到而家呢份工都好啦，大部分我遇到嘅人都唔係我讀嘅。其實好好彩啊，即係冇幾個係特登想跣你啦咁樣講。當然啦，亦都有啲啦咁，但係即係為數唔多嘅。即係我覺得我見到啲好 genuine 嘅人啦，咁其實係好事嚟嘅。所以其實亦都有好多係真係會即係俾到好多好嘅嘢我去帶走。咁你對嗰啲總之係啦，咁嗰啲就差別對待啦。係啦，即係咁大家會知嘅。係啦，即係我都好認真嘅，即係我覺得我份人就係偏心嘅。我份人就係偏心嘅，一定係嘅人嚟噶嘛，係啊。咁所以呢個係我自己嘅嘢啦。咁謀心算啦，你仲有幾多耐可以 quit 嘅？你心裏邊有數啦，揾工穩定啦，計劃好晒啦，搏定天地線啦，揾下舊同事有冇啲咩想法啦，同多啲 senior 即係冇你衝突嘅 senior 傾一傾啦，我嘅 pathway 啦，好緊要呢啲真心嘅。有啊，係喺呢個行頭成功嘅人，識兩個問下佢條路點樣走啊。我啲 senior 成日都叫我走。咁係嘅，係即係一律工作問題，一律工作問題建議離職嘅，係冇錯啦。就算都唔係嘅，即係我覺得問翻我以前嘅我嘅名師，就我嘅恩師，我啲師傅啦，都係咁講嘅，即係佢會話你僆仔呢個太細啦，你應該出去闖蕩下㗎。咁我覺得係好合理，即係我聽完佢講，我嗰次講咗2個鐘。即係佢俾咗好多 advice 我，我係覺得真係哇，唔係我嘅師傅都 quit 咗啦，冇，我嘅師傅冇 quit 嘅，我嘅師傅仲喺度嘅，仲做緊嘢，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哇，我完全理解，跟住我之前亦都有翻去問翻我自己嘅老師咧，即係我嗰陣時 open day 咧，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嘅，我覺得我中學咧。帶俾我好多好奇怪嘅嘢啦，即係老師係其中一樣嘢。即係我有好多時候咧，譬如咧嗰啲我啲感情問題，我就嚟問我老師。唔係，但係我當然啦，即係要好熟嘅老師啦。即係當然，即係我嘅老師好有趣嘅。我個老師咧就話你而家大個㗎啦，我就可以同你講一啲咧平時咧你學生嘅年代咧唔應該同你講嘅嘢。咁我哋就講咗2個鐘啦，啱嘅，唔同身份、唔同地位，係啦，個 role 唔同啊嘛。跟住佢就話：你而家係我哋嘅一份子，你已經係成年人嚟噶啦，咁樣。咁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即係覺得我真係要闖蕩下喎，咁樣。即係話我嗰陣時好似你嘅年紀嘅時候啊，就咁，即係成日都攞呢啲嚟比喻噶嘛，即係咁，所以我都覺得好，我理解噶啦，我明白噶啦，咁樣啦。Anyway， 好，我哋唔係咁 OK 嘅，有啲真心係嘅，佢哋經歷過好多事情，都你都不限於此噶嘛，你係漆黑中嘅一顆螢火蟲啊嘛，你係要發光發熱噶嘛，如果唔係嘅，後面有條火痕啊，你知唔知道？我發光發熱到我係一個火頭，你明唔明啊？即係着晒正常嘅，正常咁唔係調翻轉，你做到2年好叻噶啦，真心。你一個咁跳嘅人嘅話，做咗2年其實夠噶啦。唔係，我覺得又有啲位就係呢2年係上天安排咗俾你，要俾你死心啦，你係離開呢個行頭啦。又未至於離開呢個行頭嘅，離開呢一度啫。唔係，我真係覺得佢可以俾我體驗到呢個渾水啊，係呢一趟水有幾渾濁啊。係啊，即係亦都人嘅常情，佢俾我體驗晒嘅。OK 嘅，咁所以真心你問我都係嘅。even 即使我上一份工都係不歡而散啦，但係我都係。間公司係鐵人行嚟嘅，即係冇人行嚟嘅，係即係難搞嘅。但係你會好 appreciate 當年自己有經歷過嘅呢啲9唔搭8嘅老細啦，一啲好好嘅同事啦，好好嘅 project 啦，咁係令我成長嘅。我每一次我而家做嘢都好好彩當時試嗰啲9唔搭8嘅啫。好彩當年老細唔識做我，所以我做咗啫。或者係點解轉？我唔可以點真心嘅？我回顧翻我好乸憎我老細做嘅嘢，我唔可以做翻。我唔可以管理個 Michael，我真係要信人嘅。我即使我淨係做你 support，我成日同而家我做嘢都好，我要回顧翻我知我成日諗住我老細，佢當年令我好撚乞人憎嘅嘢，
當然佢有叻嘅嘢係真嘅有嘅，但係我可唔可以攞一啲嘢？喺對上一份工，我可唔可以 summarize 啲嘢？刻骨銘心嘅，記住總之得嘅，我要信我啲下屬。我嘅工作就係食屎嘅啫，我俾佢玩，有咩事我食屎 OK 嘅，但係我要四目交投同佢講，你要得啊！唔係我就食屎噶啦，加油啊！即係簡單嚟講，你一定你冇任何退路，係啦，你一定要同我成功。我會 support 你嘅，就係只係你死嗰時我 support，我幫你安葬嘅啫。係啦，係咪我哋一齊陪葬嘅啫？真嘅，呢個係好好回顧翻，如果真係要走嘅時候，好好回顧翻你自己份工啲咩得着啊！你可以寫下嘢，我有時曾經都寫過一堆嘢俾自己嘅，啲咩得着咗啊！中意寫嘢，唔係記錄翻我冇記性啊嘛，我點翻轉好處就係唔記仇咯。唔係，但係我咁樣講嘅，我成日都覺得咧寫低好似寫小氣簿咁，好辛苦。唔係啊，有好有唔好，你自己感覺，你個 feel 啊，好難嘅嗰個感覺，你好多人唔記得咗噶啦。但係記低佢成個過程，呢一度我曾經學過啲乜嘢，我有啲咩經歷過，啲咩大小事就 point form is good enough。我唔識寫字嘅嘢，我好似文盲咁嘅。我讀寫障礙同真一次啊，我唔識寫㗎。有啲同事同我講，喂，我睇唔識睇，唔好玩啦，ChatGPT 啦。係真喎，我真係唔識寫字㗎。你講 OK， 寫搞唔掂。我考試真係會大鑊。我想講咧，我嚟緊即係咧，我即係講真咧，你知啦，我係一個即係廣東話叫嘅人啦，跟住咧英文就叫做好少少啦。即係我當年即係嘅教育啦，跟住咧佢嚟緊啦，我讀嘅書入邊啦，要我考試喎，考試仲要淨係可以考中文，要我入去寫2000幾字。一題4題係仲要寫4題3個鐘內，即係 total 2000啊 total no 一條2000，跟住我就好諗緊，哇！你開啲咁嘅嘢俾我哋啊！哇！我想講，你有乜報係指 SEN 先㗎？我就嚟想報我自己，不如即係我心諗，哇！可唔可以有特殊嘅需要？即係我覺得，喂，可唔可以唔好咁樣虐待我哋啊？即係講真，哇！我對上嗰次寫中文已經係寫自己名，我淨係寫自己名啫。我點樣可以寫到你叫我讀嗰啲？即係我睇係冇問題嘅。我覺得我自己真係讀寫障，我寫唔到字，好似語音輸入嗰啲咧，跟住咧我要講翻嗰啲。但我心諗，我自己已經喺度，哇！你叫我咁樣，跟住佢仲話最好就最少都要寫2版啦，3版就應該會合格嘅。哇，3版字，大隻啲啲字 ，no 係一題3版字啊！大隻啲啲字我最中意嘅，我字我寫我就死啦，石版字寫，好大隻㗎，真心我寫字好肥大㗎。即係我覺得係哇，你真係〜難為啲黐線佬嘅啫，即係我覺得，我真係好辛苦咁樣。投訴下咯，咪就投訴下咯，唔同投訴下咯。算啦，投訴個 system 咯，咪你最慘你 pass 唔到你食屎啫。講完 bye。咁係，我就會呢啲咧呢啲就留翻之後嘅算啦。即係呢啲留翻我哋之後再講。咁啊 anyway 最後講下最後嘅題目就係你嘅 cases 係啦 ，sex therapist。唔係咁講俾大家知先啦。咁小弟係讀緊呢個性治療啦。咁所以做緊啲功課嘅。我真心你話好叻唔係嘅，只不過真係真心學習緊啦，喺度學習緊，所以我要接緊啲 case 嘅。確實嘅名字我唔會講噶啦，即係好 briefly，我想講俾大家知有啲咩 case 啦。我最近做緊。仲有冇我哋第一集咧？唔使 record 啦，唔使冇 record 啦，即係夠咗啦。夠 case 可以 delete 咗，唔係因為我下邊留 link 啦，跟住就話額滿咁。未嗰集未出之前咧，已經額滿咗。唔係嘅，我慢慢清緊 case 啊，咪都好多謝大家啦，都係好多人問咗我啦。咁真嘅，咁我 summarize 下有啲咩 case 我遇過啦。咁嗱，大家都係私底message 咗嘅，所以大家個名字係唔會被公開嘅。我就作為一個小朋友，我就會過嚟喺呢度喺度屎翻，喺度搞屎棍，就會讀問題出嚟。唔係嗰個，但係都我而家遇到嘅都多謝有好多 bisexual 嘅朋友仔，原來都幾 stress 嘅，對於佢嚟講，自己 identity 啦，到底我係基係直啦。俾人即係可能你同男性嘅性行為嗰陣時候會好舒服啦，但係自己感情上係同女仔會好啲喎。咁呢啲朋友都遇到幾個嘅，其實都我冇諗到原來佢哋都比較 stress 嘅。冇乜地方 support 啦，基有 support，直有 support，但係 bisexual 係好少地方 support 嘅。咁兩面唔係人啊，咁都多謝佢哋揾咗我啦，我哋 relieve 咗一啲即係啲belief 嘅問題啊，一啲 gender issue 啊，唔係 gender 嘅係啲 sex orientation 嘅 issue 啊。
咁咪解決咗一啲咁啊有朋友就係即係個心理好糾結啦，同男仔玩嘅時候咧就即係被入咧佢就會好舒服，但係佢同女朋友 sex 咧就好容易就遠。Oh no！咁係呢件事就係佢就覺得係咪我個 body 係 gay？ mindset 就係 mindset 就係 straight， 但係咪個 body 唔係定係我根本就係個 gay？ 我夾硬做直。咁你嘅睇法咧？唔係啊，我冇答案嘅呢件事，只不過係你最緊你舒服。你話 physical 冇話直同攣嘅，身體成日咁講，身體係冇分直攣同一或者零嘅。Everything is good。我覺得係一個流動性嘅，即係 fluidity，即係嗰件事係 fluid 嘅。我哋成日都講話 sexuality 係 fluid 嘅。你今日中意男，聽日中意女 is good 都可以嘅。但係呢一刻我就問你同你女朋友 O 唔 OK 先，佢係 OK 嘅。只不過 sex 上面，我哋就 focus 喺 sex 上面，我點樣去丟呢件事。rather than 你係直或者攣，其實直同攣嘅都可以同女性有性接觸㗎，性交流㗎。直嘅都可以俾人入㗎。This is good。咁慢慢去丟啦。咁佢覺得遠呢件事即係叫做勃起功能障礙，唔係叫不舉，勃起功能障礙啫。咁不舉係咩嚟㗎？啲俗名。唔係嘅，即係同一樣嘢嚟嘅，比較俗名啫。英文就係 erectile dysfunction， 勃起功能障礙啫。咁即係呢個係佢嘅學名，係 erectile dysfunction。咁即係勃起功能障礙啫。咁好多都係少少心理嘅一啲關口過唔到啊，或者怎樣緊張，通常都係 anxiety 啊 ，performance anxiety。咁慢慢拆啦，我哋anxiety 個位啊，anxiety 嗰時會做啲乜嘢，我哋慢慢拆。翻嚟個 feedback 還好嘅呢個 case。咁佢同女朋友都已經啪啦。佢唔係咁，佢都我都轉介咗佢去揾咗一個醫生啦。咁就即係 in case 佢真係好 stress 嘅時候，其實個女朋友需要嘅時候，可能有啲藥物可以幫手，係啦，類似偉哥嘅嘢，唔係西事嘅，就買咗。咁揾到醫生去處方咗啦。咁令到佢真係唔得嘅時候，都仲有藥物幫手。咁想相輔相成啦。咁佢都冇用過偉哥嘅西利士嘅壯陽藥物啦。咁但係佢都同女朋友係 sex 翻嘅啦。咁係啊 ，it's good。咁一步步嚟啦，我覺得係啊。所以真心嘅嗰即係聽眾都好啦，知道其實性唔係一個冇得處理，唔係我哋自己要單打獨鬥。哎呀，我經驗唔好就係我唔啱 A 唔啱 B。其實我哋好多嘢可以學，我唔識嘅就揾人幫咯。咁其實感情嘅有 couple therapy，性嘅有 sex therapies。其實你話係咪好難嘅嘢？唔係。但係你係要需要揾一個人幫一幫嘅，真心嘅。或者我都覺得應該調翻轉嚟講啦。我覺得好多時候大家咧會諗佢係一個 taboo，佢係一個禁忌，佢唔講得嘅。咁但係好多時候我覺得係講咗出嚟啦，即係冇任何嘢都好啦，唔好講話淨係 sex，唔好講係 relationship 啦，所有 everything。OK，只要你有需要嘅時候，你有 resource 去試嘅呢件事，真心係啦。一步步嚟，即係你其實最緊要有啲難搞嘅就係即係 couple 啦，咁自己唔知點開口啦，同女朋友點同女朋友講，其實你未必需要同佢講太多你嘅。因為佢女朋友唔知佢係 bisexual 嚟嘅，咁但係你咪照講，或者你其實你嗰下緊張驚，其實你女朋友知唔知？係啊，你其實可以話佢知有啲位你自己有啲難應付，你可唔可以我哋咁教佢嘅，可唔可以同你女朋友講話？有陣時你見我都好 stress 或者好緊張或者硬唔起嘅時候，其實我都自己都好擔心。你俾你嘅伴侶知道，其實你 stress 嘅話喺邊，我哋一齊 overcome。咁即係佢有同女朋友傾咗啦，咁件事就女朋友係唔知。佢原來係唔係 bisexual，仲係有陣時會硬起，因為點解有啲原因性功能障礙，唔係性功能障礙，叫做勃起功能障礙。勃起功能，sorry。咁講，因為有啲原因嘅，咁係兩仔一齊去做先可以丟嘅。咁最終我有啲 task 去俾佢哋做啦，咁佢係overcome 到嘅。一步 step by step 就咁講。佢仲好多疑問嘅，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同佢去 counsel 啊，好多sex therapist 嘅時間啊，我哋事後我哋仲有好 message 要同佢丟嘅。咁佢仲有好 complicated 嘅，後面我就唔講太多啦，咪好多personal 嘅嘢，咁另外一啲常見嘅 case 係勃起功能障礙啦，插入疼痛，係 pelvic pain，penetration pain， 咁呢個都係幾 common 嘅，都係緊張啦、驚啦、第一次痛啦、痛，然後就再嚟嗰時就驚啦，驚得夾得緊啦，緊啊再痛啦，咁呢個死循環又係一個死胡同啊。
咁來來我哋要拆啦，到底你驚嘅第一次 experience 係點啊？有啲咩 technique 我哋可以 overcome 啊？當我其實緊張嘅時候，我哋可以有啲咩做啊 mindfulness 少少嘅嘢啊？咁自己有啲咩 exercise 可以 practice 啊？有啲乜嘢我哋有啲功課要翻屋企做啊？咁有啲朋友仔都試咗嘅，開始係有朋友仔開始唔好信咩 exam push 啊各樣嘅，因為我真係自己諗嘅出嚟呢個。咁但係最後我成日喺度點啊？呢排點啊？O 唔 OK 啊？容易咗咯 ，OK 嘅咁。你話其實我知好笑㗎，我成日 shame 佢咁啊，好笑。我哋之間我哋都幾熟嘅有啲朋友，即係開始又唔信，我哋咁信啦係嘛？你講到咁簡單，我點會信啊？即係咁啊，即係咁簡單嘅咋咁啊？係咯，不嬲都講咁簡單嘅咋，真係唔係你想咗咁難㗎，只不過最難係你自己 overcome 嗰種感覺啊，嗰種 anxiety 啊。我好鼓勵佢哋用玩具啊，各樣其他好多 tools 去介紹俾佢哋啦。咁啊，一步步去overcome 啦，咁呢件事其實有人得有人唔得啦，咁都係唔係話exam 唔係一個神仙嚟㗎，啪咁就成功啦，唔係嘅，咁有啲 exercise 要做，咁我都係 learn 緊喺大家嘅 respond 當中，我係 learn 緊到底應該要點樣，因為真心㗎性治療裏邊冇教太多機嘅一個 penetration pain 㗎，我要借代一啲其實都係唔係不離其中啦，借代一啲女性插入疼痛，然後借過嚟男性呢邊其實都係好接近嘅，因為大家都有 pelvic wall 喺個底度嗰啲盆腔肌、盆底肌嗰啲肌肉啊，前後其實個感覺其實最真心嘅唔係有肌肉嘅問題。唔係睇到係你個腦有問題，即係咪有問題嘅？你個腦有問題。唔係啊，你個腦有好多 perception，有啲概念喺個腦裏邊，覺得我好驚嗰件事會痛。人哋同你講呢件事會痛嘅，係咪你 experience 同你講呢件事會痛嘅？所以我好緊張就更加痛。咁呢件事要慢慢拆啦，唔係一時三刻嘅。咁我都暫時有6-7個 case 㗎，一步步喺度拆緊㗎啦。咁都好多謝我老細啦。每次我哋做啲 case 我都會稟畀我老細知，然後我哋一齊去到底我做得好唔好，啲咩位要留意翻嘅。咁所以真心嘅。大家遇到啲咩性嘅難題呢？其實唔一定揾 exam 啦嚇，其實仲有好多 resource 嘅，例如可能係嚟緊啦。咁我啲同學當中係有啲係 choice 嘅啦，有啲係 ACE concern 嘅啦，佢哋都有派員去讀咗sex therapy 嘅。而家現行係有嘅，可能係家計會啦，仲有咩聖殿啦，有個地方叫做有好多社企啦，有社企啦或者咁樣，都係有啲性治療喺度嘅。如果大家真係有啲咩困難呢，其實真係可以 seek for help 嘅，特別係 couple，我好 recommend 啲 couple。我最近都聽到一對 couple 係原來兩邊都其實以我所知啦，如無意外都係兩邊都偷緊食噶啦，但係兩邊都唔會即係從來都冇講過啦。其中一個仲要係網王嚟嘅添，而自己條仔原來知道自己條仔係網王咯。咁其實呢個位你第一刻唔講，你以後10年後你更加唔可以拍到拖都好多年㗎，唔知都7-8年㗎啦。呢件事都冇，唔係我成個冇喺台面度講過就我個人覺得啫嚇。但係佢哋係知嘅。我估應該知得，我就係聽到一方啫，冇可能即係咯，即係聽落都怪怪地啦。咁但係自己從來冇講過嘅呢份我係咯。咁所以呢個位，如果你有啲咩困難，其實盡早去試下傾啦。其實真係唔啱嘅，早散啊嘛，唔使拖到9年後、10年後先即係發覺唔得啦，要散啦。咁因為個拖太耐啦，越拖就越難講嘅。所以真心有啲咩唔係你唔使你自己把口講嘅，可以揾個中間人去幫你一齊去丟呢件事。唔係人人識講呢啲説話㗎，中間其實仲有好多人可以幫到你嘅。真嘅有人講過啦，如果真係收錢嘅話，其實都幾貴個性治療，黐線，哇成1000蚊個鐘係咪真 work 㗎？喂，性係一世嘅嚟㗎，關係一世嘅。你反轉你買扎花咯，你買扎花都成1000啦，你未必拉到個關係翻嚟，或者你家計會講喺度700幾蚊一個鐘一個 section 啦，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其實真心呢啲錢，我覺得如果真係 work 嘅，或者你真係嘗試下，可能幾次啦。或者你試下多個人俾個意見你啊，會唔會係令到你個關係可以走得更遠呢？係咪你個性好緊要㗎嘛？食性也，大家食好有研究，幾千蚊食一餐。喂，性啊，可唔可以認嘅？即係你睇個醫生都幾千蚊啦，有時真咪咯，做個 body check 都幾千蚊啦。你做個性嘅治療，唔係一定有問題，甚至我哋有 sex 嘅 enhancement 啊，我哋有啲咩更加可以 explore 嘅位置，我哋都可以幫你哋做嘅。兩個 couple 之間玩好悶啊，冇嘢玩咯，我哋俾啲 ideas 你啊，有啲好多古靈精怪，我哋都會有啲想法嘅，可以呢個位令到個件事圓滿啲啊。OK，咁所以有咩事唔好淨係揾我啦，我就介紹咗啦。喂，如果有女仔想有 sex therapist，我啲同學仔都仲有，男女我都有同學啊，你揾我得，唔揾我都得嘅。唔想見到佢個咁係啦嘅樣。
我都覺得係啊。就可以聯絡 XM，係啦，推介啲嘢俾你啦。係啊，冇錯啊。所以就係咁啦，係咁以話翻俾大家知我啲 case 啊，或者有啲咩 experience 啊。係啦。咁真心嘅認真面對性啦，係啊，對待性係啦，性好重要。係啊，食性啊，唔係性咪淨係搞嘢㗎嘛，係真有好多嘅。係啊，冇錯。關係啦，係啊，好多嘅，好多㗎，所以大家加油啊嚇！大家叫做食福滿滿。咁啊，係啦，亦都咁講啦。嗱，即係我哋去到我哋嘅尾聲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想同我哋講啦，即係我雲雀講好啦，或者 XM 講都好，或者你有啲咩問題想問嘅，咁都歡迎 DM 我哋兩位啦。咁樣你 DM 雲雀啦，係啊，或者可以 DM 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東西，即係我哋嘅 IG 又好啊，或者 YouTube 又好啊，或者係即係各大通路嘅東西，你哋都會揾到我哋嘅聯絡噶啦。咁啊，係啦，今集去到咁多，下集再見。多謝，拜拜。